好啦，喺香港咧可以用得嘅加密貨幣嘅卡咧，其實就越嚟越多啦。咁我自己都越嚟越多啦，所以咧我就諗住去介紹一下俾大家，究竟唔同嘅卡有啲咩嘅分別咧？香港用喺就咁消費啊，或者咧喺 ATM 撳錢方面咧，究竟有啲咩大嘅分別？咁咧我會分開起碼有兩集噶啦，因為集講唔晒咁多。咁今集咧會講咗5張卡先嘅。咁咧關於每一間公司嘅背景啊，或者佢哋嘅好多嘅故事啊，喺 detail 啲咧技術咧，就自己喺翻佢嘅網站去睇啦。因為我唔想條片太長，咁我主要咧係想比較啲好即係比較務實啲啦，實質上嘅數字上嘅分別。我哋今日講呢5張卡咧，按翻 alphabet 去排咧，咁就係當然大家都會識嘅 Crypto.com 啦。咁呢張好簡單嘅一張卡可以叫做好平或者唔使錢出到啦。如果你想貴啲有回贈嘅，就要 lock 佢哋嘅幣 lock 半年先至可以有回贈。但係佢哋嘅幣咧幣價都唔係特別好，所以咧我覺得都可以我就自己就解鎖咗，跟住就照用嗰張卡就算啦，就冇回贈嘅。咁咧跟住咧就係 Cash 呢張卡啦。香港應該比較少啲人用，咁但係都係免費可以用嘅 Virtual Card 嘅話。另外咧就係 Red Dot Pay 啦。Red Dot Pay 之前都係拍片去講過啦。咁佢哋咧係香港嘅公司啦，香港成立持牌受監管嘅公司啦，亦都係咧我而家基本上非常之常用嘅一間嚟嘅，因為實在太方便啦。一陣咧我會再講多啲俾大家聽。咁另外咧就係 SafePal 啦。上一條片已經講咗啦，除咗咧有 Crypto 卡之外咧，佢亦都有免費去送一個瑞士嘅銀行戶口啦，同埋送一個 Cold Wallet 俾大家嘅。咁啊，佢係呢5張卡裏邊咧唯一一張 Master 卡嚟嘅，另外4張咧都係 Visa 啦。咁最尾咧就係 YX 啦，咁我都係用緊佢嘅，咁佢都有佢嘅優勢，我一陣會講俾大家聽啦。同時間咧亦都聽到大家對呢張卡咧呢間公司有啲爭議，咁但係咧我暫時未出現呢一個問題，咁希望我都唔會有大家所講到呢個問題出現啦。咁有啲咩咧，我會再同大家去 update 嘅。好啦，咁啊講去呢個數字比較嘅部分咯。好啦，講翻啲基本嘅分別先啦。咁啊好多人咧都唔使帶卡出街㗎啦，咁我都係一份子嚟嘅。咁我用 Apple Pay 啦，所以咧呢度幾張咧都可以用 Apple Pay、Google Pay 嘅。咁啊 SafePal 咧可以用埋 Samsung Pay 添。咁啊 YX 係未得嘅，咁但係咧佢有另一個方法咧係即係唔係直接可以加 Apple Pay，但係要再加多一個程式咧先可以入 Apple Pay 都可以用到。咁但係我就未試啦。咁啊 Crypto.com 咧都係未可以用 Apple Pay 去付款嘅。咁另外咧就係實體卡可唔可以拍卡去俾錢咧？冇 Apple Pay 㗎嘛，係咪？咁啊 Crypto.com OK 啦，我試咗啦，經已。咁啊 Cash 咧，因為我未有呢張卡，咁啊冇得試啦。咁啊 SafePal 都係未有實體卡，所以未得啦。咁 Red Dot Pay YX 都 OK 嘅。咁另外咧就係講緊消費嘅幣種啦，呢度分2種。咁如果大家最常用嘅 USDC 嘅話咧，咁其實Cash 啊 Red Dot Pay SafePal 咧，你就咁轉入去就得㗎啦。OK，咁啊可以經由佢哋相應嘅鏈咧去轉 USDT 或者甚至其他幣咧入去佢哋 wallet 度。咁基本上幾個我都試過，都係可能頂籠都係1分鐘到啦，跟住就一 update 咧就經已即係 reload 咧就經已啲錢喺入邊㗎啦。咁所以就非常之快嘅。咁呢幾間就係咁樣啦。咁當然最平嘅方法就一定係用 Solana 啦，或者 TRC20啦、Solana 啦、Arbitrum 啦，呢啲好平嘅。好啦 ，Crypto.com 咧佢因為咧係可以用港幣嘅。OK，咁但係點樣將佢變成港幣咧？你要用新加坡幣轉成港幣嘅，喺個 app 裏邊操作好簡單嘅啫。咁點樣先有新加坡幣咧？你可以咧用 crypto 喺個 app 裏邊轉做新加坡幣，再轉做港幣。OK，就係咁樣嘅啫。咁我crypto support 啲咩咧？係非常之多噶啦。Crypto.com 基本上你噏得出比較係常用嘅 crypto 咧，佢都會有嘅。咁至於個匯率係點樣咧？就下一 part 就會講個匯率啦。咁最尾咧就係 YX 咧。點解我咁樣寫咧？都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幣你可以用啦。當我去用信用卡去一個消費嘅時候咧，我係用邊一個優先次序去先用邊一隻幣先嘅，亦都可以有法幣揀同埋 crypto 揀都可以嘅。咁呢個咧就係基本嘅分別啦。咁另一個我想提嘅咧就係 Red Dot Pay 咧可以直接用 Binance Pay 充值嘅，即係咧你喺Red Dot Pay 嗰個充值個位啦，咁你撳 Binance Pay 咧，你就可以直接10蚊 USDT 咁樣，咁你撳咧佢就會直接跳咗去 Binance 個 app 嗰度咧，就直接去 confirm payment 嗰一頁。咁你撳 confirm 咧，跟住又係1分鐘唔使咧，嗰個10 USDT 咧經已入翻 Red Dot Pay 嗰度。咁如果你有 Binance 嘅話咧，亦都好常用 Binance 去轉翻錢入去消費咧，其實呢一個咧就比較方便啲嘅。咁我都係覺得 Red Dot Pay 呢方面方便嘅原因之一。好啦，跟住咧就講5張卡嘅消費啦。咁我當然咧都有親身去試啦，因為佢可能有時喺
官方網站嗰度寫話我幾多 percent 嗰啲咧，咁我覺得就擺嗰啲出嚟冇乜大意思，不如自己咧親身去消費啦。咁 Crypto.com 咧，其實咧頭先我所講啦，就係咧去轉做新加坡幣，再轉做港幣再消費嘅。咁所以咧左邊呢度咧就係我從10蚊 USDC 去轉嘅話咧，佢就會得到12.82新加坡幣，跟住12.82新加坡幣嘅轉做港幣咧就76.53嘅港幣。OK， 咁我呢個咧就喺 App 度撳出嚟嘅啫，咁就係有個 minimum 嘅，不過唔好理佢啦。咁所以咧計翻數咧10蚊 USDC 就等於76.53港幣啦。咁啊，當你去消費嘅時候咧，就直接有呢一個錢喺你個戶口度可以用噶啦。咁所以咧匯率就係7.653嘅。咁而第二張啦 Cash 嗰張卡咧，咁我都係喺麥當勞嗰度試啦。咁嗰個早餐23蚊，跟住咧佢扣咗3.16 USDC，咁一個 USDC 咧就等於7.278喎，咁非常之貴係咪啊？因為點解咧？因為咧佢美金25蚊以下咧，佢係會收一個2毫半美金嘅費用嘅。咁佢呢個咧就係叫做一個 low value fee，即係話佢就解釋就係因為 Visa 咧就每一次都會收一個 fixed cost，咁所以如果你嘅消費係 under 25蚊咧，咁就有呢個 fee 啦。咁呢個咧係我覺得稍稍有一個唔方便嘅地方嚟嘅。咁但係如果你係消費25蚊美金以上，咁就冇呢個 fee，咁可能嗰個匯率咧除翻開咧就會好少少啦。好啦，第三咧就係 Ratopay 啦 ，Ratopay 咧都係我直接用 USDT 去轉啦。咁譬如呢一次去超市買餸咧，49咁樣，咁咧就等於5.32 USDC， 匯率咧就變咗係7.684。跟住到 SafePay 嘅 Mastercard 啦，咁啊呢一次測試咧都係23蚊嘅麥當勞啦，咁變咗咧除翻就係7.616，咁都係7.6咁上下啊嘛。咁最尾咧 YX 都係喺麥當勞試咧，除翻咧7.728，咁就眼睇咧 YX 嘅呢一個匯率咧係最好嘅。不過你就要帶張卡啦，因為佢就冇得用 Apple Pay 啦。好啦，然後講提款啊 ，Crypto.com 提款嘅話咧，用翻頭先嘅計法啦，咁啊，所以就係7.653嘅一個匯率啦，去攞錢出嚟嘅話，咁關於限額嗰啲之後先講啊。咁咧 Ratopay 提款7.564嘅，咁而 YX 嘅提款咧7.706。咁當然匯率咧就有機會變啦。咁我都唔係幾張卡咧喺同一日嗰個提款嘅，咁但係咧應該相差唔會太遠嘅日子㗎啦。好啦，先做翻一個總結先啦。呢個係 Part 1啦，Part 2咧仲會有其他嘅卡嘅。咁啊，呢幾張卡咧都有一啲好處同唔好處啦。咁首先 Crypto.com 張卡咧就要最低門檻咧就係紅色卡就要買500粒 CRO 鎖倉鎖半年嘅。咁啊，不過咧佢就有免費嘅 Spotify 啦。如果你係紅色卡嘅話，即係 Ruby 啦。咁你再上一級咧就有 Spotify 同埋 Netflix 都可以每個月免費咧 claim 翻嘅。咁就睇下你對佢嘅幣嘅前景睇法係點樣啦。咁咧就提款都有少少嘅限制啦。跟住 Cash 咧其實佢匯率就比較貴啲啦，不過咧佢都有2至6% 嘅分數回贈嘅。咁佢哋嘅分數咧預計喺2025年 Q4 就可以兌換啦。咁呢個咧都係一個未知之數嚟嘅，究竟會唔會抵咗咧就好難講嘅。咁啊，虛擬卡同埋實體卡都要俾錢啦。跟住咧就我用開嘅 Ratopay 啦，咁啊匯率咧算係中規中矩，咁我覺得咧係都 OK 嘅，因為咧其實佢真係非常之方便啦，而且咧佢提款嘅限額咧係算係幾好嘅，有每一日咧可以提8萬蚊港幣，咁啊一個月就86萬啦。跟住咧開卡嘅費用咧原本係100蚊啦，咁用我嘅優惠碼咧就可以75蚊就可以開到啦，因為佢本身會送5蚊啦。跟住咧就 SafePay 啊，咁係一個虛擬卡啦，咁佢匯率咧都係麻麻地啦。然後咧佢最大嘅好處嘅大嘅賣點咧就會免費送瑞士銀行戶口啦，同埋所有個 Cold Wallet 嘅。咁啊就預期咧實體卡都會將會推出㗎啦。咁所以咧盡快去睇翻我上一條片講 SafePay 嘅條片啦。咁啊攞咗啲着數先，用張卡你可以之後先算㗎嘛。咁最尾咧就係 Warex 咧最大嘅好處咧其實就係佢嘅匯率咧係5張卡當中最好嘅。OK， 消費7.728，提款咧7.706，咁算係好好噶啦。不過咧佢嘅提款咧就個限制比較多，因為每個月咧頭200蚊嘅新加坡幣咧先至係免手續費提款嘅啫。OK， 之後咧就2%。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預期有機會我要出金係要用 cash 嘅，或者喺外國去攞 cash 啊，跟住都攞唔少嘅 cash 咧，咁其實咧 Ratopay 咧係會比較理想啲嘅，因為佢起碼即係幾邊都係收費噶啦。咁不過咧 Ratopay 就可以有86萬嘅限額俾你去撳機，可以撳出嚟。OK， 咁 Warex 咧亦都有一個 WXT 嘅消費回贈啦。咁另外佢一個好處咧就係虛擬卡都係免費啦，咁實體卡咧只係39蚊港幣俾郵費嘅啫。咁我都係3-4日就收到噶啦。咁以上咧就係呢幾張卡啦。咁我覺得如果係新手入門嘅咧，其實咧呢3張咧即係 Ratopay、SafePay 同 Warex 咧，咁出卡咧冇乜難度嘅。咁啊成個嘅支出咧其實都係幾百蚊嘅啫，75蚊美金再加30幾蚊港幣。咁啊 SafePay 就留意翻，即係睇翻條片，知道點樣出啦，有啲技術門檻啦。咁主要你都係要用其他嘅鏈去做操作嘅啫。咁呢3張出咗咧，基本上你消費就可以有一個好匯率啦，出金咧亦都有一個好好嘅功能啦。
因為佢有8萬蚊同8、6萬啦。跟住另外咧都有一啲瑞士銀行戶口啦，同埋 Cold Wallet 嘅。咁基本上呢3張都好齊 for 你哋日常嘅需要啦。咁如果想再穩陣啲、鬆動啲、有多啲嘅機會或者多啲嘅渠道出金咧，就可以再睇埋呢2張卡。OK，咁5條卡咧嘅 referral link 咧都會喺資訊欄嗰度嘅。咁記住咧，攞優惠就一定要用我條 link 啦。咁如果咧係未 subscribe 嘅咧，記住 subscribe 啦，因為咧好快就將會有下半 part 嘅，第2 part 啦，可能會第3 part 都唔定。因為咧其實仲有即係我諗到經已有成超過5張卡咧，香港可以用，都有人講過啦，可以用啦。係我未開始講或者未研究得好好嘅，咁就所以留意住啦。